你瘦晒啦。喺外國半工讀捱到畢業嘅係辛苦啲嘅，媽，你唔使擔心嘅。潘小姐，你仲未走咩？起初以為屋企有車嚟接，點知等到而家都冇。你呢？哦，我等我妹妹，佢喺貴賓室嗰度歡迎啤啤谷。原來啤啤谷係佢老闆嘅仔嚟嘅。小雅嚟啦。大哥媽，呢位係？呢位係潘小姐，我妹妹。潘小姐，我家母。伯母。哦，我走先啦。我哋都走咯。咁我哋一齊啊。好啊。乜招待會咁快開完嘅？未，我睇仲有一排啊。不過我靜靜地走先咋。誒，個 BB 哥好得意嘅啫，佢講親嘢梗係嘭嘭 silent 咁叫㗎。大哥啊，佢話喺美國讀行合大學考到碩士㗎喎，咩咁怪個學校嘅咩？誒，仲怪啲都有啊！美國係講自由嘅國家嚟啊嘛。我喺呢度向各位告別啦。你話冇車嚟？我叫的士。唔使啦，我車咗大哥架車嚟。唔好意思啩？誒，唔好咁講，潘小姐，你頭先響飛機對我嘅幫忙，我都未感激。我哋一齊去啦。府上喺九龍塘。嗰邊嗰間。係啦係啦。入嚟坐下好嘛？唔好啦，你翻到屋企，梗有一份寶貴嘅親情歡聚。我哋第日次嚟探你啊！唔該晒啊，拜拜。再見。大小姐，翻嚟啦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湯臣啊，呢間屋咁靚，潘小姐係咩人嚟㗎？我唔知啊，我喺飛機嗰度識佢啫嘛。我以為係你嘅拖友添。邊有咁嘅福氣啊？